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BearBearTV 師傅在線啦。今次咧亦都係Arona喺度啦，已經係第4集噶啦。咁之前3集啦，我哋講咗好多嘅身心靈治療法啦、芳療法啦、花療法啦咁樣。咁我哋上一集咧講到呢個花精，真係識咗好多嘢啊！我今次真係大家研究下係啦，咁樣咁我哋嚟緊啦，都仲會有得介紹其他係用花精所造成嘅啲產品啊，可以幫到大家啊各方面嘅。咁嗱喺開始之前啦，記得撳鐘仔啦、subscribe 啦、訂閱我哋啦，同埋入我哋 BearBearTV Shop 網站啦，睇你選購你喜歡嘅嘢㗎。好啦，咁我又好心急再問翻啦，Arona啦咁樣。咁我想問下啦，頭先上集應該叫上集啦，咁有個急救花精啦，同埋講到呢度一紮啦咁樣。我見到有啲輕圈同埋啲大支呢喎。呢啲係啦，咁呢啲係有乜分別咧？同埋見到裏邊有啲水晶，好似有啲石仔、水晶仔喺裏邊喎，係啦。其實即係之前上一集都會講過啦。其實花精嚟講嘅話，最初巴哈醫生嚟講嘅話咧，佢發現到或者係呢一個嘅製作到呢一個嘅花精嚟講嘅話咧，係最初係食嘅。咁但係嘅話咧，喺佢過世之後咧，1936年去到而家即係2021年啦。咁有唔同嘅研究同埋唔同嘅發展嘅，咁其實有唔同嘅人咧，佢哋咧感覺到能量嘅嗰個好似阿 Mark 咁你咁 sensitive 噶嘛，即係咁敏感噶嘛咁樣樣。咁於是嚟講，佢發覺，咦，原來呢一個嘅花精嚟講嘅話咧，除咗係食內服之外嘅話咧，原來係外用嚟講咧，同樣都會有佢嗰個嘅作用嘅喎。咁於是嚟講咧，就會開始就係會做一啲唔同嗰個產品出嚟，對應唔同嘅人嗰個嘅使用啦。咁譬如嚟講，有啲人最初嚟講話俾佢聽花精你要食嘅話，佢哋就會好擔心、好驚嚇，要食落肚嘅喎咁樣樣。咁但係如果你話將佢咧製成一啲外用嘅產品嚟講，佢哋嗰個嘅接受性會比較高嘅，同埋方便啲咯，應該。睇下你點樣運用啦。咁譬如嚟講，譬如你見到前邊有啲咧一樽樽呢啲比較大樽嘅呢啲咧係一啲嘅噴嘅攞嚟。咁有啲咩作用咧？因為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嚟講咧，嗰個花精咧，我除咗用花之外嘅話咧，我都會用到一啲嘅晶石嘅。咁所以你見到我呢度好多個水晶啦咁樣樣嘅。咁咧入邊其實呢一個嘅噴霧嚟緊呢一個。咁譬如好似呢一樽嚟講，我就叫佢叫做放鬆嘅relax 嘅 harmony。咁係啦。咁咧佢最簡單嘅用途就係話 OK， 我攞住之後，跟住就噴喺我哋嗰個嘅外圍，噴喺度。咁於是咧，你就會達到一個嘅放鬆嘅嗰個嘅效果。咁有冇話點樣噴嘅？有啲人話打側噴45度，有啲人話唔好咁樣噴。其實就冇咩特別嘅嗰個叫做限制嘅，因為最主要噴喺個氣場上面嘅啫，或者噴喺個空間上面嘅啫，冇咩特別嘢。咁你總之你接觸得到佢嗰個嘅頻率嘅話咧，咁佢就呢個頻率就會影響得到你，同埋調節你本身身體嗰個嘅頻率。咁於是達到咗一個嘅叫做身體嗰個嘅作用同埋心靈上面嘅作用咯。咁譬如有啲嚟講，譬如呢一隻嚟講嘅話咧，現今就好多人都會需要噶啦。但係巴哈醫生嗰個年代就一定冇噶啦，係咩嘢咧？就係電磁波嘅干擾，因為如果你會知道，電磁波會造成身體嘅一啲嘅氣場上面嘅破洞，咁於是嚟講咧，你成日接觸一啲嘅喺啲電塔啊或者四周圍嚟講，你個人會特別攰啊，又或者係手提電話用得多啊，都會啊。都會啊。咁呢個就係愛嚟呢一個嘅保護你，令到你唔好咁容易受到電磁波嘅影響。咁而佢作為一個噴喺外邊用嘅，咁一般人嚟講會比較容易接受一啲，咁所以就會有呢啲咁樣樣嗰個嘅產品啊，咁樣樣，即係我哋叫做可以做到出嚟，即係方便人去使用咁解嘅啫。咁譬如有啲就譬如氣場保護啊，呢啲都係啦。咁譬如有啲人嚟講又係一大堆人嗰陣時候，佢又特別容易攰啊，又或者嘅話咧，人哋同你訴下苦啊，跟住嚟講咧，你就會又特別攰啊，跟住咧容易感染到啲唔好嘅嘢，或者有啲人去完醫院之後容易感染到病氣啊咁樣樣嗰啲。咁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嘅叫做氣場嘅保護咁樣，係噴咗喺度嘅話咧，就令到你嗰個嘅氣場就係能夠呢一個嘅叫做厚少少，咁就冇咁容易受到呢啲咁樣樣嘅唔好嘅一啲嘅病氣啊或者其他嘅嘢去干擾咯。即係如果我入去之前噴咗先，
你可以咁講。OK， 係啦。係啦，一般比較敏感嘅人會感應得到，如果係冇咁敏感嘅，咁佢就會覺得冇乜嘢。呢支係呢支一支係氣，一個係 energy purifier， 就係一個嘅叫做令到成個氣場係比較正面一啲嘅。係因為你上同我講過啦，如果你入酒店住嗰啲人好驚噶嘛，又想去呢個 staycation， 又去咧可能噴一噴先，即整間房個氣場好啲，跟住再噴自己咧就 OK。因為好多朋友都話，哇住酒店好多古靈精怪嘢啊，又驚啊，其實都有用㗎嗬，即係可以係啊，方便一啲係啊。係啦，因為入到嘅地方可能會 clear， 你唔可以帶鼠尾草入去酒店瞓㗎嘛，而家alarm響，燒着咗。係啦，咁用呢一個噴一噴先，可以係啊。跟住你再覺得，咦，我想雙重保護啦，再噴埋呢一個都 OK 嗬。可以。哇，咁呢個 OK 喎，真係。方便使用咯，因為其實佢係調節嗰個頻率，因為如果有啲唔係咁好嘅能量喺側邊嚟講咧，佢嗰個能量會比較負一啲嘅，你會感應得到嘅，或者係你會感覺到啲寒氣啊，或者有啲嘅奇怪啊咁樣樣，有啲人係比較敏感噶嘛。咁呢一個咧就係令到用花同埋利用到呢一個嘅晶石嘅嗰個嘅正向嗰個能量，令到佢嗰個能量調節會成為一個嘅正向，咁變咗咪可以有用。咁保護嗰個幾好喎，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我有朋友醫院做嘅，咁前一排啦，疫症關係啦，咁樣佢就好驚。咁咧有人同佢講啦，就話：喂，你袋包鹽喺身啦，咁咧有時會吸咗，即係吸咗啲唔好嘅嘢，你放工就抌咗佢啦。咁你冇理由日日都攞包鹽，日日都抌㗎。或者佢有時未有疫症之前，佢喺醫院做，其實佢都驚嘅，但係佢唔係做護士嘅，咁佢就即係整咗好多白發布啦咁樣。但係嗰啲佢又覺得好論盡啊。咁其實可能咧呢個保護都 OK 喎，係啊，可能即係可能佢翻工噴一噴，跟住或者晏晝又噴一噴咁樣，可能個氣場會好啲咯。所以有個人而決定啦，因為有啲人係敏感嘅話咧，佢就會感覺到有用咯。咁但係噴嚟講嘅話咧，佢個好處就係即時會見效，但係嚟講呢個持久性會冇咁高。咁所以嘅話咧，如果係有需要，有啲人嚟講，佢亦都可以食嘅。咁好似呢啲咁樣樣係直接係可以食落去嘅話，如果有保護氣場嘅作用嘅話，咁佢嗰個持久性會比較耐啲。又或者係將佢呢一個嘅做成一啲嘅叫做 hand cream 啊咁樣樣嘅話咧，咁佢搽咗喺度嘅話咧，佢喺嗰個嘅喺個身體裏邊留得會比較耐少少嘅話咧，咁個作用會比較大嘅。hand cream 幾好喎，女士們就最 OK 咯，因為我朋友係女仔嚟㗎嘛，佢喺醫院做㗎嘛，咁依即係要介紹俾佢先得喎。因為有啲朋友做嘢嘅地方，佢哋即係個附近嘅 area 都唔係幾乾淨啦，我哋所講啦，佢成日都覺得返親公司咧就冇乜嘢嘅，但係總之咧就成日頭痛咁樣，但係唔係空氣嘅問題啊，咁樣咁呢個都應該。啱，即係佢哋呢啲人可以一試咯，係啦。咁但係就我都話啦，呢啲都係因人而異，係啦，因人而異啦。有啲人感應得到，咁佢就會覺得有用啦。如果其實感應唔到，咪當普通一個嘅 hand cream 去用，其實嗰個問題都唔大嘅。因為其實 hand cream 嚟講咧，就結合咗呢一個嘅芳療加埋花療，因為入邊嚟講咧會有啲嘅精油喺度嘅，亦都會有啲嘅唔同嘅一個嘅油啊咁樣樣。咁其實咧可以當普通一個嘅潤手霜去用，其實嚟講咧都會係會有即係潤到嗰個嘅皮膚咯，咁係有作用嘅。如果係深層啲就食嘅最 protect 得耐㗎啦。佢可以持久少少，係啦，只可以咁講。咁所以其實咧，呢啲都係一路以嚟個發展同埋佢哋嗰個嘅應用，或者係有唔同嘅嗰個嘅臨床嘅嗰個嘅記載。咁所以嚟講喺美國咧一個嘅Flower Essence嗰個嘅 Society，咁其實就係會集合一啲唔同嘅花療師佢哋嗰啲嘅臨床嘅數據啦，最 summary 最好嘅嘢。冇錯，佢就會有一個記載喺度，咁變咗嘅話咧，都係一啲嘅各方面嘅唔同嗰個研究咯。咁其實嚟講咧，花療嚟講喺英國同埋喺美國咧都會有唔同嘅一個嘅協會啦，同埋學會咧係會gather 一啲嘅唔同嘅嗰個花療師啦，去做一啲唔同嘅一個嘅 education 啦。
即係學習啦，同埋一啲嘅唔同嗰個嘅數據嗰個搜集啦，繼而嚟講就希望一個花療嚟講可以有更好嗰個發展嘅嚇，有唔同嘅研究。如果喺香港想學嘅話咧，咁其實你都有開班嘅呢個有冇咧？會有，呢個都有嘅，係啦，會有，係啦，因為比較少嘅，因為事實上邊嚇。即係香港人如果學呢個花療唔多嘅嗬。唔多應該。會唔會係比較需要時間耐啲即係用多啲心機啊？即係會困難少少啦，係咪？即係香港人嘅時間啊，好緊張噶嘛，係啊。其實每學一門新嘅學問嚟講嘅話，其實都需要一啲嘅背後有一啲嘅知識去呢一個嘅 support 嘅。咁正如嚟講，好似精油咁樣，即係譬如芳療嚟講，我哋都需要學唔同嗰個科目啦。咁其實花療嚟講嘅話咧，如果你淨係熟悉呢一個嘅巴哈花療嘅一套嘅花精，其實已經可以應用得到噶啦。咁但係嚟講，如果你話我要再去叫做繼續去研究，繼續喺花療界裏邊咧去繼續呢一個嘅發展嘅話，其實你要去好熟悉唔同嘅花嘅效果，同埋嚟講，我哋就算繼續呢一個學落去咧，我哋要學世界唔同嘅花精嘅一啲嘅唔同嘅體系，點去製造一啲嘅花精咧？咁同埋嚟講，唔同嘅花佢唔同嘅嗰個 family， 我哋叫做即係譬如佢嘅形態顏色，其實嚟講咧都對應有唔同嘅，冇錯，因為對應唔同嗰個身體嘅唔同嗰個嘅顏色咧，唔同嘅能量咧會有唔同嘅。同埋嚟講，譬如你本身嚟講，你唔中意嗰隻嘅顏色，你用嗰隻顏色嘅花，好可能嚟講咧，我哋嗰個研究嚟講咧，就會覺得咦，好似個效果冇咁好咯喎。咁我哋要知道，呢隻花嚟講個顏色係乜嘢嘢？咁譬如我哋一望，我哋要記得呢隻花係黃色。哇！呢個一門好呢隻花係咩顏色？高深嘅學問。我哋要了解知道嗰個花個形態係啲咩，佢屬於乜嘢花嗰個 family。譬如有啲係屬於呢一個嘅rose 嘅 family， 即係玫瑰，佢嗰個花瓣究竟係點樣樣？有啲可能係一個好似一個級咁樣樣嗰個花型，有啲即係你唔要研究唔同花型嗰個嘅狀態，有唔同嗰個效果㗎。哇！俾着我就真係拗頭，唔係拗頭嘅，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好高深，因為嗱，佢花本身好多種啦，仲要記埋花型啦、顏色啦、特性啦，跟住點咧，即係呢個我諗真係要擺好多心機，擺好多時間落去學。係啊，所以點解嚟講係喺外國啦、西方嚟講嘅話咧，係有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嗰個嘅花精嘅體系。我所學習或者係熟悉，譬如有啲嚟講，美國有啲嘅花精嚟講，純粹就係係用食物，即係話一啲嘅，譬如番茄嘅花，或者係一啲嘅牛油果嘅花。咁其實成個系列都係呢啲食嘅食物嘅。咁原來發覺嚟講嘅話咧，可以補充身體入邊嗰個嘅叫做vitamin 嘅，即係話嗰個嘅頻率啊。咁原來又有唔同嘅嗰個嘅名詞，唔同嘅嗰個效果，亦都會有唔同嘅驗證嘅咁樣樣。咁所以嚟講，原來佢嗰個嘅真係發展同埋佢嗰個嘅成個範圍真係範圍好大。我諗你窮一生都未必可以學習得到咁多啦。係啦，因為我嘅 concept 就花就係平時用嚟插花擺嘅啫。原來番茄嘅花、牛油果嘅花，哇，都係即係歸納喺裏邊嘅。係啊，哇，咁真係可以話博大精深喎！真係。好似澳洲嚟講，佢個花嘅系列又會有唔同。咁譬如澳洲佢好多個沙漠嘅地帶，啲花型好奇怪嘅咁樣樣。咁我哋會知道嗰個花係咩顏色啦、咩形態啦，跟住佢對應有啲咩嘅作用啦。咁又屬於澳洲花精嘅體系咯。咁係唔同嘅花精有唔同嘅體系，而我哋所以點解我話巴哈花療嚟講嘅話，只係一個嘅叫做入門啦。咁但係嚟講入門嚟講，其實都可以足夠好多人去應用㗎啦，已經。係咯，即係我見呢度已經有咁多支啊，幾十支啦。其實佢基本上平時需要對應嘅嘢，基本上都已經足夠㗎啦。你可以咁講啦，我哋叫做基礎可以用得到啦，係啦。佢一套嚟講係38隻咯，咁樣樣。其實唔需要買晒38支嚇。如果你作為一個嘅治療師嚟講咧，就會需要。但係如果你話我純粹我想知道，係啦，我哋 patients 嚟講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調配俾佢用啦。咁又或者佢淨係需要我覺得我成日咧都會好驚嘅咁樣樣，咁佢咪淨係需要買嗰隻令到我平衡，等我冇咁驚嘅嗰隻嘅花精啦。又或者有啲人覺得我好孤單啊，我好唔開心啊咁樣，佢就係屬於佢淨係呢隻花精可以處理到佢嗰個問題，佢淨係用嗰隻花精就已經可以㗎啦。
咁所以佢就唔需要呢一個嘅成套。但係如果你希望我幫到其他人嘅話，咁你咪需要用到一套咁樣樣個花精咯。OK，係啦，我見到哇呢好多喎，頭先心即係我自己諗啦，咦要買幾多？唔使買晒一套喺屋企下咁樣，即係個治療師先要啫 ，patient 就係好似執藥咁樣啦，我要呢個咁樣啦。OK 喎，即係我見到，因為出邊咧我好少見到有呢啲花精賣，因為我都去過一啲一啲朋友嗰度啦，佢有啲係賣水晶啊，或者係賣一啲比西方少少嘢啊，但我都係冇見過。另外有一個朋友又冇見過，但我上嚟見到，我初初以為精油，原來你解釋俾我聽，原來花精，跟住開始接觸做花精，原來係咁即係一樣咁博大精深嘅學問，同埋有咁好嘅一個療效啊出文嘅嘢。我今次真係第一次知道咋，係啦咁啊。同埋我見到你呢度啦，仲有一啲好似有啲塔羅牌啊，有啲其他嘅嘢啦。其實呢個塔羅牌，即係學你話齋，就係講靈力啦，講靈力呢樣嘢啦。咁如果譬如好似我咁啦，我靈力高嘅，咁我用咗佢呢個嘅。會唔會有時靈力嘅人學呢一個花療會 sensitive 到嗰個 patient， 可能會有啲，咦佢咁講，原來其實佢仲多幾層有嘢喎，咁樣嗰啲咧？嗱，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涉及一個 consultations 嘅 technique 嚟嘅，即係話我哋嘅個叫做諮詢嘅嗰個技巧嚟嘅。咁其實諮詢技巧有好多種唔同嘅一個技巧，譬如嚟講肌力測試都係我哋會運用到嘅。咁外國嚟講係比較有呢一個嘅數據同埋認受性比較高嘅。咁譬如嚟講，如果你感應得到佢，你知道佢嗰個嘅情況係內在嚟講，你 feel 得到佢有咁嗰個需要嘅，咁你可以不妨建議佢用某一隻嘅花精去處理佢嗰個問題。但係好重要一樣嘢，我哋花療師嚟講就唔係話你有問題，跟住咧，我哋就開隻藥俾你，唔係咁樣樣做法嘅。我哋係要同你共同去協商，即係話你要有一個嘅覺知 awareness。我覺知到原來我真係內在有一個咁樣樣嘅需要啦。咁我哋就共同嚟講嘅話，就係我建議你用呢隻咁樣嘅花精，你覺得 O 唔 OK 去處理你呢一個問題，你都要接受嘅。我覺得呢一個問題對我係有呢一個嘅影響嘅，佢先至會運用一個花精去幫佢，就唔係話我自己好單方面咁樣，花療師覺得你係咁，你係咁樣，我就好似醫生咁樣開藥俾你，就絕對唔係咁樣嘅。OK，係啊，所以咧內在一定會有一個嘅覺知嘅。OK，明白。同埋我見到咧，其實之前咧我由嚟你俾我噴手啦，有啲好似殺菌啊，我見到呢度都有知喎，因為依家呢個疫情問題啦，咁樣其實呢支我見到又有啲水晶石喺裏邊，或者普通嗰啲消毒唔會有水晶石噶嘛，咁樣呢支係應該係支特別啲嘅消毒劑嘅嚇。依個我會加咗花療入去，同埋加咗呢一個嘅能量落去嘅，亦都有寶石嗰個能量。咁因為我自己覺得啦嚇，我都會比較敏感嘅，咁所以嚟講嘅話咧，我覺得係需要多啲嘅保護，咁所以我就會加咗落去咁解啫。咁但係一般人嚟講，如果佢係冇咁敏感度高嘅，佢作為一種普通嘅一個嘅消毒搓手液，其實就已經足夠㗎啦。OK，如果有啲朋友嚟到啦買咗啦，咁佢想問你，我想整一支呢啲喎，咁你係會幫佢做啊，定係你會即係 recommend 佢？咦，你可以買邊幾隻，跟住翻去咧，你就每次你自己可以 refill 用晒，你再滴落去啦咁樣。會唔會有分開唔同人係加唔同嘅一啲花精啊一啲嘢落去，就擠落呢支嘢咁去噴咧？呢個要涉及到去一啲嘅花療嗰個嘅知識。咁如果佢係真係學習咗嘅，佢知道有咁嘅需要，佢可以咁樣做嘅。咁但係如果一般嚟講嘅話咧，我哋就譬如我哋已經調咗，就係佢本身有保護作用嘅一個嘅花精，咁我哋加咗落去。咁普通人嚟講就咁用就已經 OK 啦，佢就唔需要學咁多樣嘢啦。係啦，因為我見到咧話真係，如果我學晒咧，我真係。唔得，因為我自己其實學嘢都好渣嘅，係啊，咁所以我見到咧，我年紀大，我自己都開始慢慢差咗。唔係啊，好渣啊！我真係，我成日覺得自己有啲咧學習障礙症，唔知點解。我見到咧，其實好多嘢我都好想學，但係好多嘢咧，我都係學下咧，又好似唔知點樣咧 ，V 暈暈又頭暈暈啊嗰啲咁樣。我諗其實呢度有啲嘢都啱我嘅，真係會集中啲啦 ，concentrate 啲啦。有啲嘅花精可以幫助集中精神都有㗎。個人會注意力好啲，記憶力好啲啦。我諗現今社會其實好多人都需要，真係。其實現今社會嚟講嘅話咧，
人嘅情緒其實嚟講，雖然物質係豐富咗，但係人嗰個嘅內在嗰個嘅空虛感同埋嗰個嘅情緒更加唔穩定，所以其實花療嚟講，其實係嚟緊可以幫到更多嘅人喺呢方面嘅。有個問題我突然間諗起咧，就係有依家好多細路仔咧，咪有啲叫咩話過度活躍症啊，唔得集中啊，或者寫字係歪晒、歪嚟歪去啊嗰啲咧，其實都可以用呢啲作為一個輔助嘅作用嘅。冇錯，有啲小朋友會有自閉症咧，有啲人過度活躍症咧，其實喺外國嚟講都已經有呢啲咁嘅樣嘅研究，係運用呢啲咁嘅輔助性嘅療法花療嚟講，去幫助佢哋處理呢啲嘅問題。因為其實呢啲係無形嘅一個嘅情緒問題嚟㗎嘛。咁其實如果你用有形嘅一個嘅醫藥，譬如有啲嚟講嘅話咧，就運用一啲嘅叫做去抑壓佢嗰個嘅情緒啊，即係用一啲嘅西藥去抑壓佢，其實係唔好嘅。佢一停咗藥之後，個反彈性係非常之高嘅。咁所以嚟講，外國嚟講咧，開始咧有唔同嗰個嘅研究，用花療去幫助呢啲嘅小朋友嘅，個效果其實係非常之好嘅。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上網去睇下唔同嘅一啲嘅外國嗰個嘅研究嗰個嘅報告資料㗎。好啊，哇！今集差唔多夠鐘啦，真係我短呢4集裏邊，但我認識咗好多嘢咯。咁如果咁多位嘅朋友啦，你有啲聽到我哋睇咗我呢幾個節目嘅話，佢覺得有啲需要想揾Arona嘅話咧，冇問題嘅。咁你可以登入我哋嘅網站啦，或者入我呢個私人嘅Mark師兄個page 裏邊啦，你留低啦，咁我會咧同你聯絡Arona啦，或者你可以直接上你個網站都得嘅，係啦，你個應該叫花精靈工作室係嘛？花精靈學堂Flower Spirit 其實都可以揾得到。Flower Spirit 咁你咧喺 Google 嗰度啦，search 咧就會有噶啦咁樣。咁希望大家睇咗呢4集啦，如果你本身有啲問題咧，希望可以幫到你或者解決到呢一樣嘢咁樣。咁好開心啊！我學到好多嘢，同埋我嚟緊咧真係好想學呢個靈氣呢個治療，我想搞自己啫，因為係啦咁樣。咁好啦，我其實希望第日再有時間嘅話咧，都請Arona上嚟啦，再介紹一啲其他嘢俾我嘅。咁好多謝晒你嚇。唔該晒阿 Mark 就真係係咯，可以喺呢度真係透過同阿 Mark 傾偈，跟住就可以分享一啲嘅我嘅經驗啦，又或者係呢啲嘅即係知識啦俾大家。咁其實我都好開心嘅，真係好感謝阿 Mark 嘅係俾個機會我。唔好係，麻煩晒你真啊！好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下一次再見咁樣，記得啦，撳鐘仔啦 ，subscribe 啦，訂閱啦，同埋 BearBearTV More 嘅網站裏邊啦，選購你喜歡嘢啦，同埋或者可以登入我 Mark 師兄 Facebook 嘅私人專頁裏邊咧，亦都可以有好多新嘅 information 嘅，或者你有嘢想問我，想揾Arona啊，或者點樣啊，其他嘢你都可以入邊留言㗎。咁好啦，多謝晒咁多位啦，拜拜，再見。